Hello， 大家好，我係 Ron。今條片會同大家望下 Sony 全新嘅手機 Xperia One Mark 6。全新嘅4800萬像素主鏡頭，85到170mm遠攝鏡，長焦微距同埋更加易用嘅拍攝界面。到底佢呢幾個更新個能力去到邊度呢？我哋今條片就會同大家去到紅本嗰度測試下佢嗰個表現，究竟有啲咩嘅提升。如果未睇過呢個 channel， 又想睇更加多攝影資訊同埋旅遊資訊嘅朋友呢，記得一定要訂閱呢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咁喺開始睇佢嗰個表現之前呢，我哋首先望一望佢個外觀。設計基本上同上一代係一樣嘅，但屏幕就放棄咗以往嘅 4K 21:9設計，改為 Full HD 19.5:9 HDR 嘅屏幕，而鏡頭 size 其實都比上一代大少少嘅。咁講到 Xperia 嘅手機咧，各位最關心都係佢個鏡頭噶啦。咁 One Mark 6用嘅就係 Snapdragon 8 Gen 3嘅晶片，而當然佢都係用3鏡頭嘅設計啦，分別有 16mm 超廣角鏡、24mm 4800萬像素嘅主鏡頭，最後就有85到170mm f2.3 到3.5嘅光學變焦長焦鏡。簡單啲嚟講咧，今代 Xperia 嘅鏡頭咧係涵蓋咗16、24、48、85到170呢幾個咁廣闊嘅焦段啦。咁最重要佢哋都係光學變焦啦，即係話你而家咧一機在手已經可以擁有幾支唔同嘅鏡頭啦。但究竟佢實戰嗰個表現係點呢？我哋而家即刻帶大家去測試下。第一站我哋會去到亞蘇啊，首先會望下今代最重要嘅更新85到170嘅長焦鏡頭。好，咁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南亞蘇嘅其中一個展望台啊，咁好唔好彩咧？我哋今次嚟嘅天氣咧又係相當唔好啊！咁頭先上咗亞蘇山睇嘅係完全見唔到個火山口啊，但係咧我哋落山嘅時候咧就見到呢一個位喎。喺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呢部 Xperia One Mark 6其中一個最特別嘅功能啦，就當然係佢個長焦鏡啦。咁大家咧如果記得咧，其實以往 One Mark 4、One Mark 5都好咧，佢嘅長焦鏡都係唔錯嘅。咁但係今次嘅長焦鏡就更加厲害啦，係 upgrade 到去170mm嘅，咁即係話咧長足足咧大概有40mm嘅。咁喺度咧我哋就會試下佢嗰個長焦鏡嗰個威力啦。今代長焦鏡頭同樣係用翻1/3.5吋嘅 sensor 同1200萬像素，而光圈就由85mm 嘅 f2.3 去到170mm 嘅 f3.5。影相嗰方面，無論係85到170mm個表現咧，都係好穩定嘅。相入面樹木嘅層次都係好分明啦，而銳利度都係足夠。當然，大家以後用佢影啲遠嘅環境咧，都會比以往有個更加大嘅自由度啦。可能喺度有朋友會覺得長焦鏡得1200萬像素未必夠用啦，但佢比起其他手機品牌最大嗰個分別咧，就係用光學變焦啦，唔係電子嘅裁縫，所以咧就算用到170mm咧，都唔會影響個解像度。但當大家用咁長嘅焦段去影嘢嘅時候咧，記得要保持穩定啦，同埋拍攝嘅時候咧係需要更加多光嘅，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咧盡量喺日頭先好去用呢個功能。咁喺85到170呢個焦段入邊咧，其實佢用嘅都係鏡頭嘅光學變焦，而唔係電子變焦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影像會比電子變焦咧係更加之出色。最遠咧可以去到510mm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電子變焦嚟噶啦。咁我相信大家咧平時都比較少會用到，咁但係咧佢就係有呢個去到510mm嘅能力嘅。第二日我哋就會翻到亞蘇火山，而天氣咧終於變好啦。喺度我哋就會講下佢背景模糊嘅功能啦。大家望下呢度，哇！終於好天啦！我哋今日咁咧，早幾日咧乜都睇唔到嘅地方咧，而家哇好清晰。大家見到嗰度有個湖啦，嗰度就係叫草千里，然後後邊呢度咧就係亞蘇火山嘅火山口啊。咁講到長焦鏡啦，有玩過攝影嘅朋友咧，應該都會好中意嗰個壓縮感同埋淺景深嘅效果嘅。咁當然一部咁細嘅手機上面咧，我哋就算有長焦鏡頭，都好難去做到絕對相同嘅效果嘅。而背景模糊呢個功能咧，就可以做一個背景虛化嘅效果。咁我哋而家可以喺手機上面隨意咁樣調整模糊嘅強弱程度，再去選擇一個啱自己嘅景深。用咗呢個功能之後，喺畫面見到人同埋背景係好分明啦。同時長焦鏡咧都可以令到拍人像嗰時個變形減少啦，加強翻個真實感。而背景虛化咧唔單止係長焦鏡嘅，就算喺24mm其實都用到，令到我哋拍人像嗰時咧個自由度就會變得更加大啦。咁講完長焦鏡之後咧，我哋就會睇下 Xperia One Mark 6主鏡頭嘅功能啦。
咁佢同上一代 One Mark 5一樣咧，都係用咗 Exmor T 兩層電晶嘅 sensor 啦。而今代 sensor 咧，終於可以真正咁樣拍到4800萬像素嘅相片啦。咁上年 One Mark 5咧，我哋其實 review 入邊都見過佢低光嗰個能力嘅。咁我哋而家又睇下 One Mark 6嗰個表現究竟係點樣啦。咁我哋而家嚟到熊本站嘅站頭前面啦，我發現咧呢一度咧最特別嘅一樣嘢就係呢度咧有一個叫做 KCT 嘅鐵路啊，即係類似我哋香港嘅輕鐵咁樣啦。咁呢樣嘢咧喺日本咧係比較少見到嘅，咁但係喺度咧就有呢一個比較特別嘅交通工具啦。所以我哋會試一試咧喺夜晚嘅時候影下呢個 KCT， 順便就會試埋呢部機嗰個夜拍表現。24mm 主鏡頭係喺3個鏡頭入邊咧最 sharp 同埋最靚嘅。佢喺 Auto JPEG 模式上面咧個低光表現可以話係無懈可擊㗎啦。咁就算喺呢個街道環境係好黑嘅情況下咧，畫面都係相當清晰，而雜訊咧亦都係處理得好好啦。所以咧夜晚用佢影相咧，其實絕對冇問題嘅。好，咁我哋頭先咧喺呢度影呢架電車嘅時候咧，就用咗呢部相機入邊一個專業拍攝嘅模式啦。咁我哋咧可以隨時咧就轉去 S Mode 或者係 P Mode 啦。咁 S Mode 裏邊咧，我哋就可以手動咁樣選擇嗰個相機嗰個曝光速度啊，影連拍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清晰啦嗰啲影像。咁除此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部機嗰個 AF tracking 個能力啦。大家見到頭先我就算係 check 住部車咧，佢嗰個速度咧都係好快同埋好準確嘅。咁之後我哋喺 JPEG 嘅拍攝模式嘅時候咧，都可以開啟到一個好高速嘅連拍啦，就好似我哋平時咧用嗰啲無反相機咁樣。咁個操作咧大致上係相同嘅。咁而喺人像拍攝嘅時候咧，計算攝影嘅技術就有加持啦，去確保咧就算喺低光環境下面，人嘅面孔都可以保持清晰同埋光亮，去彌補翻光線不足嘅問題。所以而家我哋就算喺夜晚咧，都可以影到面孔係清晰嘅人像相片啦。咁要提一提大家就係 Xperia 手機咧喺低光拍攝嘅時候咧，用 JPEG 個效果會比起 RAW 更加好嘅，因為手機會自動去處理畫面嘅雜訊同埋嗰個清晰度啦，去做到一張更加完美嘅相嘅。咁之後今代嘅主鏡頭上面咧，終於可以用盡全個 sensor 嘅能力去拍到4800萬像素嘅相片啦。咁喺手機入邊咧有一個4800萬像素嘅模式按鈕啦，用佢拍出嚟嘅相咧放大之後，當然會比起1200萬像素係更加清楚嘅。咁雖然呢個4800萬像素嘅模式淨係可以影到 JPEG 啦，但有樣嘢我係幾 surprise， 就係佢夜拍個表現咧係相當厲害，畫面係非常清晰同埋銳利之外咧，亦都唔會出現過多嘅雜訊嘅。咁呢樣嘢咧喺市面上好多嘅手機品牌咧喺高像素嘅模式裏邊咧都未必做到。咁第二日我哋就會去到上色見紅野座神社啊，咁係其中一個咧阿蘇嘅打卡神社嚟嘅。而喺呢度我哋就會試下 One Mark 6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拍攝功能，就係長焦微距啦。咁以往咧有好多手機上面咧微距功能都係用 Ultra Wide 鏡頭先可以用到啦，但今次咧 Sony 可以話係一反傳統啊，喺長焦鏡上面咧都加入咗呢個微距拍攝嘅功能。咁呢個 idea 咧，我覺得可以話係參考 Sony Alpha 入邊咧7200G Mark II F4 嘅長焦微距效果。咁佢最近嘅對焦距離咧係4cm啊，做出嚟嗰個表現咧都係相當之獨特同埋高級嘅。咁雖然咧畫質未必有專業相機做出嚟咁好啦，但係絕對營造到嗰種感覺俾大家嘅。唯一大家要留意就係使用嘅時候係有啲技巧嘅。第一就係我哋要保持穩定啦，因為佢拍攝嘅時候咧焦段咧係有100mm嘅，所以咧輕微嘅喐動都可能會影響到個畫面。而第二咧，如果大家想要準確嘅對焦咧，其實係要用到手動對焦嘅。如果係新手的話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嘅難度啦。咁最後就係要注意光線啦，記得要夠光嘅時候咧先好去用。咁講咗咁多佢主要嘅功能同埋影相方面嘅更新之後咧，當然要同大家講下佢拍片時候嗰個表現啦。但係首先咧，我哋要望下今代嘅相機 App 究竟有啲咩重要嘅變化。咁喺以往啦，有啲唔太熟悉相機操作嘅朋友咧，都可能會覺得佢嗰個 Photography Pro 同埋 Videography Pro 呢兩個 App 咧，用落去會好麻煩，唔識點樣用啦。而今代嘅 One Mark 6咧，就將呢兩個 App 咧融合變成一個全新嘅相機 App。佢嘅操作咧會比以往更加簡化同埋易用啦，令到佢哋會更加似大家喺其他手機品牌上面見到嘅相機 App 嘅。咁大家咧可以望下裏邊呢個 App 啦。咁佢將所有嘅相機功能咧，其實都放晒落去呢一個相機 App 裏邊啦。咁首先咧，我哋有專業呢一版啦。專業呢一版咧就係模仿翻我哋以往咧 Photography Pro 裏邊嘅功能嘅，例如 Shutter Priority 啊、Manual 啊等等嘅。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度
選擇鏡頭嗰個焦段啦。咁除此之外咧，下邊亦都可以俾大家咧去選擇嗰個曝光嘅一啲設定。咁之後去到 video 嗰方面咧，我哋嗰個 setting 咧就比以往更加簡化啦。咁大家咧喺左邊咧，其實就可以選擇嗰個 resolution 啦。我哋可以 Full HD 4K， 同埋喺呢度咧，亦都可以校個 FPS 嘅。OK， 之後咧喺下邊呢個位咧，其實我哋仲可以校唔同嘅一啲 picture profile 啊。咁當然就有 Sony 主打嘅 S-Cinetone 啦，咁去模仿一個電影嘅色彩嘅。之後仲有唔同嘅 filter 嘅，咁但係我都會比較少用嘅，多數都係用呢個 S-Cinetone 嘅啫。咁我哋而家咧嚟到一個叫做高千穗嘅地方啊，咁呢個位置咧叫做高千穗甲啦。嚟呢度咧最好就係玩餐艇啊，係啦。咁喺呢一度玩餐艇咧最特別地方咧就係大家咧係可以喺呢條峽谷裏邊咧嗰度餐艇之餘咧側邊咧亦都有啲瀑布喺度。但喺度咧我哋遇到最大難題咧就係大家咧都為咗避開嗰啲瀑布，埋咗喺呢個角落嗰度。大家可以望下後邊。咁老實講咧呢個艇咧都真係有啲難撐嘅。你仲要喺嗰個咁窄嘅距離裏邊咧操控佢咧，其實真係有啲難度。咁希望我哋轉頭咧唔好撞船，唔好反船，同埋唔好俾啲瀑布揩到啦。因為咧，如果揩到嘅話咧，一定濕晒。喺影片拍攝方面咧 ，One Mark 6保留翻以往 Xperia One 系列傳統啦，喺3個鏡頭包括長焦鏡咧都可以拍到最高 4K 120格嘅，去做到4至5倍嘅慢動作啦。因為手機 sensor 大細係同上一代一樣啦，所以拍出嚟個感覺同埋畫質咧，其實同上代係相差唔太遠嘅。咁相機 App 入邊咧都有慢動作嘅模式啦，等大家唔使靠後製咧都可以拍到 4K 嘅慢動作。咁另外頭先都講過長焦嘅微距啦，佢最高都係可以拍到 4K 嘅120格嘅，咁做出嚟嘅感覺咧都係好正噶。咁尤其係有啲昆蟲嘅畫面咧就會變得更加之有 feel 啦。但當然我哋拍攝嘅時候咧就需要更加多嘅光線啦。然後3個鏡頭咧喺唔同畫質上面咧都拍到 S-Cinetone 嘅色彩，咁可能咧有啲朋友唔記得咗佢係咩嚟啦。咁佢其實係 Sony Alpha 相機入邊咧一個模仿專業攝錄機色彩嘅顏色啦。咁用佢拍出嚟嘅 video 咧，色彩會更加柔和之餘咧，亦都會更加自然嘅。皮膚顏色咧都會更加之真實。之後再用佢去調色又或者係直出嘅畫面咧，都會比普通嘅顏色咧更加之容易做到電影嘅色彩感覺。咁佢最後都係支持 4K 30格面孔同埋眼球嘅追焦啦，仲加入咗 Sony 最新嘅動作預測 AI 功能啊，去確保畫面咧係可以準確咁樣對到焦，所以咧大家用呢部手機去影相同埋拍片嗰時咧都可以更加放心，唔使驚佢會甩焦啦。之後就會同大家好快咁樣望下佢除咗相機以外嘅其他更新啦。喺屏幕方面咧，佢個亮度係比上一代增加咗50%嘅，同埋加入咗 Sunlight Vision 嘅功能啦，令到我哋出去拍攝嘅時候咧，屏幕都可以保持到光亮啊。之後佢嘅 screen 咧，今代係用1至120 Hz 嘅可變 refresh rate 啦，而電池大小咧雖然同上一代一樣係用5000 mAh， 但係咧因為用咗 Full HD OLED 屏幕嘅關係，同埋用咗一個可變嘅 refresh rate 啦，亦都令到佢電量咧係比以往更加襟用嘅。咁 Sony 就話佢可以足足影到2日啦，但係咧呢一個都係一啲數據嚟嘅啫。我喺日本用佢拍1日咧，其實個電量消耗咧都唔算係好大。咁最後咧呢部機都係好環保嘅，佢係用紙嘅包裝去做啦。咁大家咧唔係用佢嚟食嘢，應該唔會有問題嘅。而最後機身嘅物料咧，有超過85% 嘅塑膠咧，都係用環保嘅物料去做嘅。咁呢度大概就係 Xperia One Mark 6嘅全部更新啦。我覺得今代嘅 One Mark 6其實可以令到 Xperia 嘅手機咧變得更加之親民嘅。咁 Sony 咧以往俾人嘅感覺咧就係好有自己嘅風格啦，同主流嘅旗艦機咧喺使用方面咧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咁例如以往嘅21:9屏幕同埋 Photography Pro 等等嘅 App 啦，其實都令到咧大部分主流嘅用家咧係用得唔係太過癮嘅。而今代簡化咗嘅相機 App 同埋更加長嘅長焦鏡頭、夜拍功能等等咧，其實都可以令到 Xperia 手機咧喺實用性嘅方面咧有一個好大嘅提升，同埋令到一啲新手咧更加去容易接觸到一啲專業嘅功能啦，例如 4K 120格、S-Cinetone 等等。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咧係有自己嘅定位嘅。如果你係對於影相同埋夜拍有追求，而又唔中意去執相、中意直出張相嘅用家咧，佢絕對係可以滿足到你。而如果中意拍片嘅朋友咧，其實今代 video 嘅 upgrade 咧唔算係太大嘅。而 24mm 主鏡頭咧，無論喺日頭同埋夜晚嘅表現咧，都會明顯比其他焦段咧係好同埋 sharp。咁所以咧，你哋就要考慮下究竟有幾需要 4K 120格同埋 S-Cinetone 等等嘅功能啦。
好，咁今條 video 咧大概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想睇更加多攝影同埋旅遊資訊嘅朋友咧，亦都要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鐘仔。咁當有新 video 推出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噶啦。我係 Ron，我哋下條 video 再見，拜拜。